歡迎參觀1378尺嘅示範單位。咁呢個單位咧，相當於大陸呢邊咧128方嘅面積。咁可以睇到我哋呢個 lift 出到嚟就係我哋設計出嚟嘅絲梯入戶嘅一個空間。咁喺呢個空間咧，你亦都可以放翻啲可以移動式嘅常換嘅一啲鞋櫃都係冇問題嘅。咁可以睇到我哋發展商標配咗一個裝甲防火門同埋一個4合1嘅智能門鎖啊，呢啲都係交樓標準嚟嘅。咁入到嚟入邊啊，可以睇到我哋玄關嘅區域，發展商亦都做咗一個到頂嘅一個非常之大嘅鞋櫃玄關櫃嘅，可以完全放得落我哋一家4口啊，一年4季所有嘅鞋同埋包包。呢度仲有一個開發商定製嘅一個雜物間出嚟，咁包括我哋嘅門都係交樓標準。咁依家你睇到咧，就係我哋嘅超大電影院級別嘅一個會客廳。咁成個廳嘅開間，我哋做到一個5米半嘅超闊開間。廳呢邊咧，我哋亦都有配備一個中央空調，係我哋嘅一個交樓標準嚟嘅。咁大概喺呢個位置咧，就係我哋發展商配備嘅一個推拉門。咁推拉門出到嚟出邊呢度就係我哋露台嘅區域。咁成個露台咧，我哋可以曬下太陽啊，晾下衫。咁可以對住我哋係成個度假式嘅泳池嘅，咁你亦都可以似我哋嘅示範單位咁，將成個露台包入成個客廳入邊，將我哋嘅呢個玻璃全部做成全落地嘅全景玻璃，咁你就可以坐喺度享受住我哋嘅 summer weekend。咁依家嚟到嘅呢個區位呢，係我個人最中意嘅 LDKG 餐廚一體化嘅一個設計。咁呢種 LDKG 呢，亦都係依家第4代住宅嘅一個標配。咁首先睇到我哋嘅餐廳區域，成個餐廳係完全夠大夠闊，可以放得落一個6人台，甚至係一張8人台嘅。咁如果更加多人用餐都唔緊要，可以將成個廚房同埋餐廳融合為一體，直接可以放到一個12人台一齊用餐，都係綽綽有餘嘅。咁再睇到我哋廚房嘅一個交樓標準咧，我哋全系咧係標配7扇呢個推拉門走上軌道嘅，進行一個封閉。咁再睇翻我哋嘅上下嘅廚櫃，以及我哋嘅3件套啊，有抽油煙機、燃氣罩同埋洗碗消毒烘乾一體洗碗機，都係我哋嘅交樓標準嚟嘅。咁呢個位置咧，我哋仲配備咗一個單槽嘅大盤以及抽拉式嘅水龍頭。咁我哋嘅天花頭頂咧，仲有一個涼霸涼風機，咁可以讓你嘅炒菜甚至喺廚房工作咧係冇咁熱嘅。咁呢度嘅一個雪櫃位置咧，我哋預留咗一個非常之大嘅雙開門雪櫃。咁入邊嘅話咧，亦都可以似我哋咁樣做翻一個隱藏式嘅櫃面啊。咁如果你中意食西餐，都可以似我哋嘅示範單位咁做翻一個吧台出嚟。咁平時喺度鋸下扒，同你最愛嘅人飲翻2杯。咁依家嚟睇到咧，就係第一間客房。咁呢間房咧，亦都係離客廳同埋門口最近嘅一間房嚟嘅。咁可以睇到成間房嘅空間都係非常闊落。放完床之後咧，兩邊仲可以放到2個床頭櫃嘅。咁呢個飄台出去嘅呢個朝向咧，係一個東南向。咁亦都可以直接望到我哋嘅會所同埋泳池嘅一個位置嘅。客廁洗手間睇到全部都係交樓標準啦，瓷磚上牆。乾濕分離，馬桶啦、美妝燈鏡同埋3合1嘅浴霸暖風機。咁跟住咧，呢個就係我哋第2間房。咁目前我哋嘅示範單位咧係將佢做咗一個開放式嘅書房嘅。咁實際交付咧，呢個位置同埋呢個位置咧，我哋都係一個牆體。咁我哋所有房間嘅地板咧都係木地板嘅一個交樓標準。咁呢個房間嘅窗台望出去咧，都係一個東南朝向，睇住我哋度假式泳池嘅。咁跟住行到呢邊，就係我哋嘅第3間房。咁呢間房嘅朝向咧係朝西北面，成間房佢係冇飄窗嘅一個設計啊。呢間房有2/3咧，我哋係作為露台嘅佈件，使得成個房嘅得房面積會更加大。咁最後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。成個主人房空間有將近200尺咁大。咁首先係呢個區域咧，我哋可以做翻一個到頂嘅衣櫃，相當於係一個衣帽間嘅區域。咁衣帽間嘅入邊咧就係我哋嘅住人套間。喺啱先介紹嘅交樓標準之上咧，仲升級咗一個智能電動馬桶嘅。休息區咧完全係夠闊落，放得落一個2米乘2米2嘅一個超級大床啦。兩邊咧都可以做翻床頭櫃以及我哋嘅梳妝台嘅。咁飄窗我哋同樣都係東南朝向，
望住我哋嘅度假式泳池同埋射徑會所。咁我哋依家示範單位嘅位置咧係位於2樓啊，亦都係成個樓棟我哋做咗一個一梯兩火南北通透嘅一個設計，總高係只有10層高，屬於成個片區為數不多嘅小洋房產品。